大家好，我係寶榮醫師，歡迎嚟到漢興中醫常用中藥系列教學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常用但又充滿特色嘅中藥材山梔子。呢個名字你可能未必熟悉，但佢喺我哋中醫入邊絕對扮演住重要嘅角色。從細細個學習中醫開始，我就好着迷於好多植物名稱。一講梔子，就會令人諗到啲閃閃發亮、苦苦地嘅果實。原來呢個就係我哋今天要講嘅山梔子啦。呢個果實喺我哋中國嘅江西、湖南、湖北、浙江等地都好常見。9到11月果實成熟，呈現紅黃色。採摘嘅時候特別講究，要除去果梗同雜質，精致上氣或者略燙，乾燥而成。講到山梔子嘅性味，好多朋友都會問：呢個係唔係好苦？係啊，佢係微苦，性寒，入心肺同埋三焦經。呢個苦寒之品喺我哋中醫入邊，主要用嚟瀉火除煩、清熱利濕，實至涼血解毒，特別適合用嚟解決因熱造成嘅煩悶、煩躁。講開熱病，就真係話山梔子係好朋友。喺熱病嘅時候，人體內火旺，會令人心煩、失眠、坐立不安。山梔子可以瀉心火、三焦火、清肺熱，常用於治熱病之中。例如喺梔子豉湯呢種經典方劑度，用嚟緩解熱病心煩、燥擾不寧嘅情況。唔止於此，山梔子仲可以用嚟治濕熱黃疸，例如濕熱症引起嘅黃疸。喺中醫入邊，我哋會用苦燥寒嘅山梔子配合茵陳、大黃一齊用，效果係一流嘅。而且呢，喺濕熱導致嘅熱淋澀痛、血熱妄行嘅出血情況，山梔子都係重要嘅成分。你可能會問，山梔子點樣炮製，效果又有咩變化？其實有好多種方式，例如炒梔子、焦梔子，甚至變成梔子炭，佢哋各自有唔同嘅功用。炒梔子可以緩和其性，除煩瀉火、清熱利濕；焦梔子則偏向清除血熱、止血效果更佳。而梔子炭則多用嚟止血，喺吐血、屙血等情況使用。除咗內服，山梔子仲有外用嘅方法，例如用山梔子粉同黃酒調成糊狀，敷喺扭挫傷痛上，可以立即幫助消腫止痛呢。今時今日喺臨床上，我哋經常用到嘅配伍，例如搭配淡豆豉，能清心瀉火；搭配黃芩、黃連等，可以加強清熱解毒作用。呢啲配伍讓山梔子發揮到最大功效，幫助我哋嘅病人解決好多熱性疾患。講到用法用量，其實唔算複雜。內服時，成人每天用量大約6到10克，而且根據不同情況，生用、炒焦或者製成丸散都有不同嘅療效。事實上，唔少香港人都比較喜歡食辣或者煎炸等熱氣食物，好多人都容易上火。呢啲情況上面就可以用山梔子嚟幫手。不過記得要用時一定要揾專業中醫師指導，唔好自己亂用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你覺得呢種苦寒嘅中藥喺日常生活中點樣可以善用？又或者你係咪都曾經用過類似嘅藥方？歡迎喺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經驗。最後，大家記住幫我哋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呢個節目，希望你哋鍾意我嘅分享。下次我哋會帶嚟更多實用又有趣嘅中醫知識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